因為咧就阿永漢咧，佢就攞錢就攞得太離譜啦。咁阿爺咧就曾經同我講，佢話真係頂唔順啦，佢話真係開始佢都冇乜錢啦，見底啦。咁佢就問我點，咁跟住我就話你乜嘢推晒俾我得㗎啦，你話啲錢喺手就得㗎啦，咁就有咩嘅，你叫永漢過嚟問我攞錢啦咁嘅。咁但係咧之後咧就我發覺阿爺又就偷偷地俾錢阿永漢，咁當然一定唔高興㗎，但係到即係10幾20萬咁樣攞啦。咁説話溝通一定都係語氣都一定好，因為好猛，因為去到咁危骨嘅關頭，即係呢頭講完叫冇俾，嗰頭有俾，係會猛震嘅。其實都係攞阿媽嚟做藉口，就係會上到屋企就可能啲孫跟住我媽咪，阿爺就心軟啦，見到孫跟住見到我媽咪咁樣咯，係好猛，因為已經開始阿爺係冇錢嘅，開始見底㗎啦。咁跟住佢又同我求救，咁我話其實啲數咧要撥亂反正翻嘅，要慢慢去跟，慢慢去 check 翻。我因為一個老人家冇可能用到咁多錢，係冇可能。我出嚟其實就係咧，我老豆咧就唔想出去，咁跟住我老豆其實咧就係亦都怕咗，佢就話佢問係咪細佬軟，即係細佬軟禁佢啊？佢話係咯，因為我同我老豆講，你有咩推俾我得㗎啦。亦都講翻啦，即係我公司啲同事成日都見到我老豆同我一齊食飯嘅。我去九龍城去買餸或者各樣都見到我同我老豆一齊整車，我亦都同我老豆一齊去整車，茶餐廳亦都一齊去。咁係可以證明到我係冇軟禁過老豆。其實因為當其時咧，即係有個嗱係永漢都係嗰啲錄音就講過啦，佢係200萬定期要夠期啊嘛。咁其實嗰時因為佢成日催阿爺就係200萬定期夠期咧，你就攞錢出嚟俾佢。咁跟住阿爺就唔想嘅，咁我就好簡單啦，因為撇除呢個200萬定期咧，因為每個月嘅使錢實在太誇張。我話咁啦，你係時候即係我哋要幫你睇住盤數，阿爺亦都話好，你幫我睇住盤數。咁最好就有一個方法，開一個聯名戶口，雙簽嘅，可以證明到我係冇軟禁過老豆。其實因為當其時咧，即係有個嗱係永漢都係嗰啲錄音就講過啦，佢係200萬定期要夠期啊嘛。咁其實嗰時因為佢成日催阿爺就係200萬定期夠期咧，你就攞錢出嚟俾佢。咁跟住阿爺就唔想嘅，咁我就好簡單啦，因為撇除呢個200萬定期咧，因為每個月嘅使錢實在太誇張。我話咁啦，你係時候即係我哋要幫你睇住盤數，阿爺亦都話好，你幫我睇住盤數。咁最好就有一個方法，開一個聯名戶口，雙簽嘅，雙簽碼唔係單簽嘅。咁咧啲錢就簽一份書，就係話定期到期嘅時候直接轉個聯名戶口。咁每個月譬如阿爺話大概用到幾多錢，咁就喺嗰度簽幾多錢出嚟，只係放阿爺。仲有一樣嘢計埋，我只係阿媽嗰個醫療費、生活費，我會喺呢嚿錢抽出嚟之外，永漢一家我係唔可以嘅。講係咁樣嘅，咁我唔知點解消息又會走漏咗。消息走漏咗之後咧，咁跟住咧就突然間有一日就介住阿 Connie 啦，或者係阿李永漢咧，就帶埋我老豆去 cancel 咗呢一個，就係話定期夠期嘅時候轉錢過去聯名戶口。呢個唔知，但係呢個之後可以揾會計師查，係查到嘅，有 transaction 嘅可以查到嘅。其實一目了然啦，你 transaction 嗰啲有全跟噶嘛，所有支票號碼跟到噶嘛。一個月使10幾20萬出去，咁我哋都話你一個老人家，即係其實同佢計好晒嘅數。你知我爹哋咧，佢又深居簡出，除咗開工又冇咩興趣。其實一個月你使3萬零蚊、4萬蚊，咁樣大概係呢條數啦。即係咁樣大概呢個 around 呢個數，咁點會咁多10幾萬數出去咧？即係我老婆意思就係咁樣，即係你一個老人家3萬零蚊，即係以佢嘅開支啊3萬零蚊咁樣嘅啫。咁點會咁多 expenses 會10幾20萬走咗出去咧？又係因為點解講到猛咧？就真係又係呢頭講完嗰頭又過錢俾佢，所以大家都猛咯。
就係話，即係話你冇理由即係揾到錢，你自己做咩要搞到自己3日一隻半隻雞分3日嚟食咧？做咩要咁樣虐待自己咧？佢自己計咗，我老豆大概計咗呢個數，咁跟住我老婆就覆翻佢嚇，大概即係你而家咁樣就16萬幾啦咁樣。其實我老婆覆翻佢呢條數係咪咁同你對一次咁樣嘅？大家都問你明明情況太危急，你即係你已經冇晒錢，咁你呢頭又話公司可能唔續約㗎啦，又驚緊㗎，咁你唔續約，你開始盤算㗎啦，你開始，咁你係咪開始要計定你儲定幾多錢喺個戶口咧？同埋佢已經唔出街食飯，又冇應酬，咁咯，車又少揸，咁點解啲錢去到咁樣咧？係咯。嗰次就係咁嘅，嗰次係星期六，咁銀行閂1點，咁啊漢文佢攞錢，就死都要嗰日啲錢入到佢戶口，咁阿爺咧就死都要趕出去，點知就趕到出去嘅時間就喺將軍澳隧道口度撞車，係啦，都有報晒警嘅嗰次都係，咁所以咧我老婆就話啦，你叫咗即係我哋先一問，叫咗你唔好出去俾錢，唔好入票。咁咪走咗出去，咁到最後咪撞車咯，搞到咁你又掹唔掹啊？個個都掹噶啦，因為李永漢之前話唔知撞車，嗱車房有證人㗎喺土瓜灣，成日幫佢找數㗎，阿爺。係。即係你又整咗車，其實我哋嚟去就話，你唔可以話李永漢整咗幾多錢你就俾咗錢，就算李永漢去車房整車，都叫攞張單嚟。又要補充一點啦，點解咁猛咧？即係發覺啲數實在太亂。咁經過爹哋話俾我聽咧，佢有啲數咧係仲要幫我媽咪去還卡數嘅。咁因為我媽咪咧係一個馬會嘅會員啦。咁其實除咗嗰個馬會嘅會員嗰啲月費之外咧，基本上咧係唔會有消費嘅。因為我媽咪馬會會員嗰張卡咧係同呢個 Mastercard 合作嘅，即係簡單啲講 ，membership card 就係 Mastercard。咁樣，咁自從2022年12月我阿媽入咗醫院之後咧，佢係完全係冇出過街噶啦，佢完全都係休養狀態，佢根本係冇出過街，亦都冇可能碌到張卡。咁但係咧，我老豆咧，直至幾個月前咧，就算發生呢件事之前咧，佢都同我講緊，仲要幫我媽咪還緊卡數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開始即係嗰陣時，舊年已經開始查好多數。咁直至今年咧，我老豆幾個月前都仲同我講緊話，仲要幫我媽咪還卡數。咁我就真係好嬲，好可疑好多事。因為以我所知咧，我媽咪之前有一啲剩餘嘅卡數咧，係我爸爸已經有幫佢還晒嘅，喺我媽咪出事之前，係啦。但係點解出事之後，喺佢一個冇碌卡嘅情況之下，喺一個屋企休養嘅情況之下，我爸爸仲同我講，佢仲要幫我媽咪還卡數，直至幾個月前都仲還緊。咁我就覺得好有問題啦。所以咧，有好多嘢咧，之後就要經法律去調查啦。其實即係我咁啦，已經阿媽走咗噶啦。即係搞我今日咁，阿媽走咗啦，係啦，仲未夠嘅，仲要搞個屋企。其實我真係好嬲嘅。其實真係有啲嘢咧，我想大事化小，小事化無，但我覺得而家唔可以咯，要揸正嚟做。因為無聊啊，真係，即係我唔介意人哋點樣唔解我，出邊覺得我點樣，我冇做錯一樣嘢，就我睇住我老豆啲錢。啲人中意唔解，佢中意點樣，冇所謂，冇問題。我唔怕，係啊。